頭嘅倒數第二間就係我要介紹嘅單位啦。大概幾米左右咁就到大成大廈啦。咁呢度係第二個單位，咁我哋上去5樓個單位係點樣？依家我哋上咗單位度啦，上到單位度呢入感覺都非常之舒適嘅。咁左手邊係一個廚房，咁啊雙頭電磁煮食爐，咁啊抽油煙機啦，非常之光猛闊落，有窗，洗衣機就擺咗喺呢度啦。咁之後，咁我哋就再轉翻去左手邊係一個乾淨企理嘅沖涼房，係電嘅熱水爐。咁之後就到客廳啦。非常之大闊落光猛，雖然今日係陰天嘅，但非常之舒適，有個大雪櫃喺度。咁之後呢，就係一個花籠啦，大嘅花籠作晾曬啦。咁之後就有個貼心嘅三腳架做晾曬用嘅。好，咁我哋轉入嚟，好，右手邊呢個房間，咁就係一個雙窗嘅大雙人床。咁仲有個衣櫃喺度，咁我哋跟住鏡頭轉過去右手邊呢個房間，咁呢度有一個靚嘅梳妝台、衣櫃，咁都係有窗嘅，就有一張細床喺度。我哋跟住鏡頭再睇翻個客廳，呢個單位呢係正兩房單位，648尺。咁有興趣嘅朋友，快啲聯繫我啦！唔該晒你。